Hello，係啊，今日咧係咧盈盈嘅咧生日 camping 啊，咁咧我哋咧今日咧就準備咗好多嘅嘢食啦，而且我哋今日仲會開我哋之前買咗超耐，但我哋一直都冇用過嘅呢個，都係搖曳露營嗰邊見到嘅叫做 B 陸軍嘅一個，係咪焚火台？係啦，小型焚火台，係好細粒㗎。我哋今晚咧就準備咗一啲串燒啊，同埋啲燒肉咁啦。呢個係搖曳露營度睇嘅松果，係咩啊？係可以燃燒啊嘛。當呢個燃料，居然俾我執到。我哋嘅雪櫃，哇！咁多嘢食啊！我哋準備有串燒啦，有啲肉啦，有啲雞串啦，一陣再介紹呢啲，之後仲有呢個冇糖嘅有汽水啊！係啦，呢個就係白桃烏龍茶，而且佢仲係凍㗎。係啊，超級凍啊！因為我哋放咗2個鐘喺入邊。而家試唔試下飲啊？好，我哋試一個先啦，好冇？我而家就備咗料先。掂。哇！你小心啊！小心咁樣好易整親手㗎。你聽我講，我轉咋嘛，其實我轉入去睇下幾好。係你唔聽我講啫。對唔住。個嘢反光咗你個樣，好好笑。好得意啊！可以開個口入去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隔住啲炭嘅整嘅，就咁樣爭。呢個本身係咪包埋定係？係啊。超靚，我覺得呢個嘢。呢個就係我哋買嘅菊花炭。搞笑嘅佢個名好搞笑，佢叫做深水埗炭之樂。而家就喺度呢邊燒緊炭。終於成功咗啦！好似係嘛？算唔算成功？其實差唔多。我哋啱啱用咗嗰個松果嚟做嗰個燃燒物咯，真係跟足搖曳露營一樣，哈哈！唔知究竟我哋起唔起到個火咧？贏我啦！依家。哇！我噴煙啊！哇，好勁喎！呢個噴嚏。燒炭燒到2046，原來啱啱嗰啲係虛火嚟嘅啫。然之後我哋真正上網睇咗個教學啦，就係要真係燒白晒啲炭，兼且佢要紅咗先係真正着到火。
正到爆啊！哇，大豬啊！點啊？生日快樂！開心。得啦，呢個係我哋自己串嘅互串。好食啊，但有啲燶。一陣間仲有燒蠔我哋食。你今日開唔開心？開心到爆炸！如果我今日咧我冇佢的話咧，一晚餐飯食唔到，係佢咧咩火？你有冇見到你個頭咧嗰個型咧，好似變咗平安咁？我睇個平音我都有啊，有做呢一個耳圈染啊，我有挑染，你睇下我挑染嘅係肉色同黑色，係我平時狼狗。飛狼狗。嚇！我哋有隻神獸叫哆啦 A 夢。好啊，不過我哋今朝咧就係飲呢種韓式湯做早餐，係啦，韓式雪係白色湯。嘅，倒出嚟啦。呢個肉通常好難倒。而家另外一邊就煮緊呢個海帶肉絲湯，呢度嘅湯超好飲。你覺得呢個湯點啊？我俾8分，因為我覺得都幾好飲，但佢辣有啲過高嘅，同埋好醒胃咯係啊，。食胃嘅。呢個朝頭早飲好舒服，平時喺屋企都會飲呢個，同埋佢都幾足料，睇見到幾多海帶。真係要搞爛隻蛋，原因係蛋花先好食。個蛋真係太多水咯，今次啱仲話我少水。又贏，大師又贏啦！我咧身為一個煮辛辣麵嘅高手，啱先佢講話我生明，原來你失明嘅。O 收 K。皮啊！好似個 outflow 啊！喂，哇，好勁啊！你已經收晒啦！你玩夠未啊？你又唔做嘢，嚇，我執咗超多嘢咯。其實你冇，證明啊！你睇下我已經執好晒個背囊。不過拍的是有的沒的，好吧？